歡迎嚟到烏蘭布統。哇！我哋而家嚟到咧，以前皇帝嚟狩獵嘅地方，叫做木蘭圍牆。我哋喺酒店一落嚟呢度就係一個草原，大家你可以睇到好靚好靚。就影嗰個草原咧係一個專屬嘅好靚。咁我哋啲房咧就住喺草原上邊喎，呢個好有特色。啲房到底係點樣嘅咧？跟我過嚟，一行入嚟咧就已經係一個獨立，好似酒店房咁樣噶啦。諗都諗唔到啊！有啲草原咧住蒙古包啊咁樣，呢個好似少少似蒙古包，不過更加現代化。入嚟睇睇。你睇到啦，係好似正常一間酒店咁嘅房，有個小酒吧，有雪櫃啊、電視啊、兩張床，係咪現代化嘅酒店咁呢？咁嚟到草原，一般可能我住蒙古包唔衞生啊，但係呢度呢係一個比較特別嘅體驗。第一，住喺草原上邊，但係原來有間咁靚嘅房，哇！呢個值得推介啊！今日睇我呢個着裝，呢個打扮係咪好特別呢？我嚟咗邊度？呢度呢就係內蒙古嘅烏蘭布統。呢個烏蘭布統呢一樣有咁靚嘅草原，跟我哋美味假期試一試香港少人嚟嘅地方。嗱，我哋呢就係坐呢啲越野車深入呢個草原嘅腹地，大家睇睇呢邊，哇，幾多牛係嘛？依家嚟到呢叫做空中草原，又唔同喎，比較特別啲。依家呢全部都係馬，哇，幾靚，一路連連嘅草原，有啲小山丘，有啲樹。依家係夏天，秋天嚟到全部黃嘅，嗰啲樹更加靚啦。記得跟美味假期嚟呢個烏蘭布統啊！中意呢條線路嘅就點讚關注，想睇更多相關內容，持續關注我哋美味假期嘅後續更新，精彩陸續有嚟啊！